我哋喺12個停車場嗰度咧，已經做咗一個升級嘅提升㗎啦。咁就係包括咧，你入嚟嗰陣時咧，我哋咧已經係自動咁去識別咗你個車牌啦。咁另外亦都係咧有嗰個免觸式嘅停車系統，可以俾你哋自動出入啦。另外咧，我哋仲會咧喺支付方面咧，亦都係可以支援到呢個微信啦，同埋支付寶嘅。特別係值得一提咧，就係我哋有7台嘅呢個國標嘅充電器已經係準備好。就算係冇國標嘅充電器咧，我哋亦都係有一個轉接嘅充電器，咁係好方便我哋嘅粵車南下呢個計劃嘅。粵車南下其實係一個好好嘅計劃啦，而家係初步嘅一個階段嚟嘅。咁首批嘅名額係100部啦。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開始，因為呢個大灣區一個發展咧係一定要融合起嚟嘅，咁所以講緊交通方面咧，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啦。我相信係帶動到成個大灣區嘅經濟，咁好多嘅遊客亦都會藉呢個粵車南下呢個計劃會嚟到我哋香港嘅商場啊，作為一個深度遊啊，亦都係一個好方便遊客可以自己自駕嚟到南邊嘅。